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就想為大家示範近排呢個 iVic 嘅 Micast 嘅。咁就如果當我哋喺啲好嘈嘅環境嘅時候，咁我哋用呢個咪就會好清晰收到我哋自己嘅聲音啦。咁我咧就想為大家示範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而家就播咗一個 iVic 嘅 Micast 啦，咁就佢就唔單止就可以好清晰收到我嘅聲音，咁亦都可以就將一啲周圍環境嘅雜音去消除一下嘅。咁就可能如果上堂嘅話，咁可能想喺 tutorial 度錄下阿 Sir 嘅 tutorial 啊，咁都可以好清晰收到啲音嘅。好多謝大家。